Hello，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咁今次咧，我哋就介紹一個新嘅股票戶口啦，或者我哋叫投資戶口啦，就係可以抽到一啲美國上市嘅美國 IPO 嘅股票嘅，例如好似我哋而家畫面嗰隻 SpaceX。咁即係相信咧，就係即係如果各位就係即係所在地，譬如話你而家喺加拿大、澳洲、英國、美國等等嘅地方咧，其實咧你都係可以抽到嘅。咁我就介紹一個即係一個幾好嘅國際性嘅證券戶口俾大家咧，就叫做eToro。咁我諗即係大家都會即係見過好多噶啦。咁喺開始條片之前咧，請大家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多謝各位。咁我哋而家去片。好，咁我哋而家畫面睇到呢個樣嘢咧，就係呢個即係 SpaceX IPO 啦。左上邊就睇到一間證券叫 eToro 啦。咁即係其實呢個畫面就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咧eToro 呢間公司咧就係可以抽SpaceX 嘅 IPO。咁當然大家都知道 SpaceX 已經喺上個禮拜就上咗市啦，亦都有幾唔錯嘅升幅啦。咁就係我介紹點解要介紹呢一個俾大家嘅。咁我哋可以去睇翻 eToro 嘅少少資料先。咁我哋睇翻個資料先啦。咁即係譬如你 eToro 其實就即係我哋睇翻畫面啦，就係即係你一個 Apps 或者你係網上都得嘅，即係冇手機網上都得。咁我自己開戶都係用網上嘅，即係用台頭電腦去開嘅。咁佢可以買美國股票啦，買美國股票嘅 IPO 啦，或者買一啲即係美國上市嘅所謂ETF 咧，都可以做到嘅。如果大家係英國嘅朋友仔咧，可以用eToro 嘅英國嘅 ISA 戶口都冇問題嘅。咁而 eToro 係佢啲錢擺邊咧？咁大家睇到啦，喺呢個德意志銀行啦 Coutts 啦係一間私人銀行啦 Pictet 都係一間私人銀行啦，其實喺香港都有嘅。JP Morgan 都係一間好大嘅投資銀行嚟嘅，咁佢就擺喺呢度嘅。咁亦都即係 eToro 係可以去做呢個所謂叫做英國，如果英國嘅朋友就可以一個開呢個 ISA 啦。咁佢個特色咧就係佢係冇收費嘅。你買賣個美國股票就零佣金啦，等等咁樣嘅。咁亦都即係 eToro 咧，如果你係你開英國戶口嚟講咧，咁你就係可以即係有呢個英國嘅 FCA 所謂 Financial Conduct Authority 咧，去有個保障咁樣嘅。咁所以大家放心啦，可以。咁另外咧 eToro 咧，亦都係可以即係包括去買好多市場啦。不過我諗我哋暫時就做美股啦，同埋即係好似 SpaceX 呢啲美國 IPO 嘅。咁 cryptocurrency 所以做啦，不過小弟就不建議大家去做呢樣嘢，因為暫時應該個勢唔係好得。咁亦都佢就話可以去即係抄一啲即係喺 eToro買賣得好嘅所謂做得回報高嘅投資者啦。咁呢個其實大家都可以睇翻嘅。咁亦都係佢即係全世界都有佢個分店啦。而呢間公司喺2007年已經開咗㗎啦，即係都有成差唔多19年嘅時間開咗，都係一個唔短嘅時間嘅。而且世界各地都有嘅，咁所以都幾推薦大家去開啦。咁亦都大家如果開嘅話咧，就請用小弟個推薦嗰個碼去開。咁我就而家事不宜遲咧，都再講翻點樣開戶。咁你撳咗個推薦碼咧，其實咧你就見到有呢個畫面出現嘅。咁我就即係同大家一齊去試下開戶啦。咁你可以就係即係跟住步驟去做。咁第一就整一個 eToro 嘅戶口啦。第二就去 verify 個戶口 verify 即係用 email 去 verify。第三就已經可以投資噶啦。咁我而家嘗試去俾大家睇睇，即係我哋點樣開戶先。咁首先其實你可以 sign up with Google 都得嘅，譬如你用 Google 嗰啲手機可以 sign up 啦，或者用 email sign up 都得。咁我而家試下 sign up with Google 睇下會點先。咁譬如我可能sign up 一個戶口啦。咁跟住就繼續啦，呢度撳翻，係啦。咁你個 username 你可能要變一變啦，譬如我呢個 username 你就要6至16位嘅英文字母，咁我就當係求其作啦，
睇下得唔得先嚇？係得嘅。咁跟住就你 accept 翻佢啲資料啦，tick accept。咁跟住呢度就係即係知道咗有關嘅資料咧，或者個人私隱咧，咁就 tick 翻啦。咁咧就可以我試下搞中文俾大家睇下得唔得先？係啦，搞中文都得嘅。咁我搞中文俾大家。佢簡體字，我試下搞翻繁體，睇下有冇繁體先。哦，OK，有繁體中文嘅。好，咁係啦，咁就當係咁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接受翻呢個，即係我而家就喺 eToro 嘅英國公司開啦。咁你其實可以喺香港公司開都得嘅，tick 翻，咁就撳建立賬戶，咁就 OK 嘅。咁如果你話喂唔係，我想喺香港賬戶開咧，嗱我試下嚇，我都係試下嘅啫，睇下得唔得？應該就有機會得嘅，但我試下睇下得唔得先。等我稍等我一陣先啊，我拉翻嚟先。嗱，但係大家記住都要用我嗰個推薦碼喎，如果唔係你就有機會會即係攞唔到有關嗰啲優惠嘅喎。暫時就似乎未必得啦。好，咁我都繼續用翻英國，當你人在英國開先啦。咁啊，繁體中文咁等等，咁你就唔係登入噶啦。等我一陣先啦，等我試下攞翻條 link 出嚟先。好，拎翻條 link 再嚟，我哋緊要係啦，即係我條 refer link 啦，撳咗落去。咁你話英文唔方便嘅，揀翻繁體中文。咁跟住就連結 Google， 就連結翻即係我頭先個戶口啦。咁跟住就即係入翻你自己自選個英文字母，就6至16個英文字母嘅，我冇入翻啦。係啦，咁我試下加123啦，因為如果唔係有人用咗，咁啊接受翻啦，即係 eToro 嗰啲資料啦，接受翻即係符合個私隱條例啦，跟住又建立賬戶。係啦，其實就係咁簡單。係啦，咁嗱，你睇翻依度啦，係啦，咁佢就領取你嘅免費資產，咁點領取咧？如果你入500英鎊至到去，呢個應該鎊嚟嘅，唔係美金嚟嘅，500英鎊，即係最少啦，500英鎊你就攞到20蚊，20鎊咁樣咯。咁其實就我都 cap 低個圖先，因為我諗大家都有機會，即係未必知呢樣嘢，係啦，就500英鎊就有20蚊。20鎊，1000英鎊就50鎊，咁你又入多啲1萬英鎊咧，就有200鎊咁樣嘅。咁你嗰個鎊咧，其實你就加翻呢啲咩Google Nvidia，咁我譬如當我自己揀翻 Nvidia 啦，咁跟住就你要輸出 Nvidia 啦，咁跟住咧你就撳繼續，係啦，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應該咧你係啦，要激活賬戶嘅。咁應該你開咗呢度咧，佢會有一大堆問題問你嘅。咁你點激活賬戶咧？其實我就同大家預備咗睇呢個資料噶啦。你激活賬戶咧，就係話你而家咧就睇到呢度，佢話叫你 verify 個戶口。咁呢度嗱，佢未必50鎊噶，你可以入多啲嘅吓。咁就即係照翻去上述講嘅資料去入。咁亦都咧最緊要係揀咩咧？就係話你嗰個賬戶咧，就係揀翻係要用即係你淨係對股票有興趣嘅啫，千祈唔好揀其他嘢，淨係揀對股票有興趣咁樣做法嘅，咁就搞掂噶啦。咁其實佢就基本上你入咗錢之後咧，其實佢 eToro 嗰邊咧，其實係即刻會即係俾你睇翻相關即係入翻個股票落去俾你嘅。咁就，但係應該要，我冇記錯，應該要90日後咧，你先攞翻錢，即係攞翻，即係真係可以 sell 出嗰隻沽出嗰隻股票咁樣嘅。咁就都幾抵啦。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可能入
少少錢，可能入10000蚊英鎊，咁你就可以有200英鎊嗰個股票回贈，即係佢相等於200英鎊嘅股票。譬如你中意揀邊隻都得㗎，你唔揀 Nvidia，揀其他都可以嘅。咁就，但係佢最緊要，我都重複一次，佢最緊要可以做到樣嘢咧，就可以申請到美國嘅 IPO。因為嚟緊咧，其實你仲有其他 IPO 可以抽嘅，譬如你 SpaceX 錯過咗唔緊要，你有咗 Anthropic 啦，都係一個AI 相關股票啦，亦都係有另外一隻咧就叫做ChatGPT。我諗即係部分觀眾都應該有睇翻，即係都知道係即係一啲 AI related 嘅機械人咁樣即係去答翻啲問題嘅。咁我哋今次介紹係咁多。咁如果你真係再有問題咧，歡迎咧你就留言俾我，就變咗我可以解答翻你個問題嘅。咁我哋多謝翻大家嘅支持先。咁下次再見啦，我哋拜拜。